狗在樊籠裏，復得返自然。喺1300年前歸園田居嘅作者陶淵明已經道出咗現代人嘅心聲。喺科學嘅名詞入邊，我哋有一個字叫 biophilia， 即係物種親密。當人脫離咗大自然嘅時候，好容易就會覺得好唔舒服，好孤獨，個氣有啲喘住、挫住嘅感覺。呢樣就係我哋講緊，我哋需要多啲回歸大自然嘅一個心聲。當我哋離開咗大自然，有機會患上一樣叫做森林缺失症嘅一個病症啊！呢個病症咧，就係令到你會覺得專注力不足啦，甚至乎見到所有事物啊、人物啊，都會係懷有敵意、不懷好意嘅。喺呢個時候，你需要就係2個慢字啦。喺森林療癒呢個旅程入邊，第一個慢就係放慢腳步嘅慢。當你嘅步伐一路咁樣減慢，你就可以感受到你自己內心嘅感覺。你對時間嘅觀念都會有所改變。現代嘅都市人，每樣嘢都要快，趕 project、趕功課、趕行程，甚至乎去旅行，都將自己嘅行程擠得密麻麻，全部都係要有效率、要快。呢樣嘢係喺我哋嘅慣性同埋用多咗我哋左腦嘅思維。因此，如果我哋減慢腳步，用腳用心去感受呢個世界，你就可以用一個全新嘅角度去體驗呢個世界，就會用到你嘅右腦嘅思維，用到你嘅感受。第2個慢就係漫無目的嘅慢。喺森林療癒嘅旅程入邊，我哋冇既定嘅目標，冇既定嘅思維，唔係想達至某一個目的嘅。反而我哋 enjoy 嗰個過程入邊，達至一種叫做 nothingness 虛無空虛嘅一種狀態。我哋可以嘗試去讓自己迷失喺呢一個時間同埋空間入邊。我哋着重嘅係 here and now 當下嘅感覺。每一個呼吸，每一個心跳，都係回歸返你內心當下嘅一個重要時光。Power of nothingness， 虛無的力量，就係現代人解決壓力嘅最佳方法。喺森林療癒入邊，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環節，就係開放五感。舉個例子，我哋靜聽水聲，靜聽流水嘅聲音，全然咁感受水滴嘅感覺，好有趣。當我哋2分鐘嘅時間浸淫喺呢個流水聲入邊，我哋自然就會令到心神可以放到好輕鬆㗎喇。甚至乎我哋可以將手放喺水入邊，感受流水經過自己手觸感嘅感覺，感受佢嘅溫度，感受佢嘅力度。另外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感官，就係氣息。喺大自然入邊，我哋聞到青草嘅味道，佢哋散發住
一種對我哋身體健康好有好處嘅物質，就係芬多精。芬多精對於療癒我哋嘅心情，令到我哋身體放鬆，有住好大嘅好處。甚至乎佢可以啟動你嘅免疫力，幫助抗癌消炎。人生如戲，有好多朋友都話自己喺生活入邊好迷失，喺關係入邊好迷失，喺事業入邊好迷失。當你有呢種迷失嘅感覺，最佳嘅療癒方式就係回歸大自然，等你嘅樹木，等你嘅花草去療癒你嘅心靈，等自己可以回歸返自己自然嘅本性，得到最佳嘅療癒效果。